即係睇唔到幾多個。Hello，大家好啊！開波啦！食緊嘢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啊！我哋而家今日係星期五啦，3月20號，星期五係我哋好福翡翠一彈翠翠直播室中午直播啦。我係 Ruby 啊，咁歡迎大家吓。咁我見有啲翠友都陸續嚟啦，歡迎大家吓。我見同事咧都發緊啲連結啦，俾我哋翠友啦。咁入咗嚟嘅朋友咧，我哋稍微等咗陣間吓，同埋都可以幫我哋分享俾其他朋友啦，咁一齊睇我哋直播啦。多謝你哋支持啊！我哋都可以趕住先，一路等大家入嚟啊！
今日星期五啦，咁原來我今日睇咧就係而家我哋新曆咧就3月20啦，咁農曆咧就2月初2喎，咁原來有個節氣咧就係今日嘅，咁咧就係春分啊，咁大家都可能有啲聽到成日講啲咩立春啊嗰啲咁樣，咁呢係其中一個節氣啦，咁咧呢個原來咧幾得意喎，我講先啦，我都聽下，因為我都覺得。因為同食有關，我都好開心聽到。咁咧就今日咧就春分2月初2啦。咁咧就係又係土地公公啊。咁土地公公人你知啦，又係個頭牙喎。咁我諗頭牙就係嗰啲鋪頭咧咩初26啊咁樣。有啲鋪頭都做緊嘅，有啲就簡化咗啦，時移世易咁又唔同咗咧做法嚇。咁頭牙咁咧又係龍抬頭喎，係一個吉日，即係一個吉兆嚟嘅。咁咧即係有個意思咧，就係龍咧就會去即係龍肉升天啊！即係呢日出現咧就係一個即係能夠佢個能量咧係增倍喎。咁即係一個好日子吉日啦。咁咧就有啲我哋民間咧好多人咧都會喺呢日咧就做一個。即係佢係龍剃頭啊，剃龍頭啊！嗱，唔好有怪莫怪啊！剃頭就係即係睇啲衰氣佢係咪？係啦，咁咧就咁一個帶來好運啦。咁吃龍食喎，咁咧就食啦，我就開心啦，聽到啊，咁食啲春餅啊、麵條啊、龍鬚麵喎，龍鬚糖我食過，龍鬚麵就未食過喎。好特別喎！係啊，啲水餃喎，原來水餃個形咧就係龍耳喎。而家我先知喎，即係佢個形係啦。咁教下我哋係即係都得意喎，真係。原來今日咧就係有呢啲習俗可以開運食下呢啲嘢，咁都幾得意喎嚇。咁有3個生肖咧，原來幾好嘅喎。豬、兔、羊3合，今日咧就係貴人運，將有出色嘅表現喎。咁希望大家都喺其中呢三個生肖，咁就更加理想啦。咁其實點都係要大家努力啦，係嘛？咁開心咁樣面對每一樣嘢啦，咁好似我哋咁有時間睇下我哋公司嘅直播啊，買一啲心儀嘢啦，咁大家都開心啲係咪啊？歡迎大家啊！啲出友我見到都陸續入咗嚟啦。咁我係 Ruby 啦，咁有我哋嘅拍檔詩詩，我係詩詩，歡迎大家吓。咁星期5啦，琴日咧就好怪喎，天氣咧好熱喎，今日咧就好似又唔同咗喎，就冇琴日咁熱，哇嚟得太熱啦，太快，好似冇咗春天咁啊，我又好驚。快嗰頭好似個個都着晒短袖衫喎，琴日出街咧見到啲人都係短打，好潮濕啊！係啊，潮濕即係始終都係冇，即係春天咧都係濕地係啊。咁希望就唔好太濕啦，少少好啦。回春啊嘛係。Hello 你好啊，高小姐，歡迎你啊，歡迎其他嘅趣友啊，多謝你哋嘅讚好啊，多謝你哋。咁我可以講住呢件先咧，俾大家望下先。今日第一件咧，大家都望到一個全色嘅葫蘆啦。嗱，個色好溫潤，好細膩係嘛？大家睇到啦，水潤，哇，望落去冰冰透。同埋呢個葫蘆形咧，佢就呢個冇雙弓嘅，咁簡潔嘅雕工，但係咧好特別喎。因為我哋見到我哋嗰啲葫蘆咧，有時咧就係卜口咧就一定係會噶啦，因為葫蘆嘅特質咧都係要脹卜卜嘛。咁呢個咧就大長身少少嘅，咁咧就好似有啲人咁撩啲，有啲又肥啲矮啲，咁呢個咧就我覺得咧就幾清新嘅，個線條咧流暢嘅，咁收長咧俾我感覺咧就更加活潑可愛啲，係嘛 cute 啲啊！我個感覺咧即係冇咁講另外一個形容就話冇咁笨重啦，咁呢個咧就係幾得意嘅。嗱，我後邊咧一樣咁靚，其實冇乜分前後嘅，兩邊都一樣咁有結水潤，睇出嚟俾大家望下先。呢個葫蘆咧，咁咧佢
大概咧，我俾埋個 size 你先。嗱，高咧都高過一個5蚊嘅，大過一個5蚊。咁呢個葫蘆咧嘅嗰個高咧就29.3啦，嗰個闊咧就15，咁厚度咧就幾厚啊，7.6啊吓。大家都望到啦吓，呢個 focus 麻麻地，希望大家都比較到啦，係啦。咁啊，脹卜卜。比例好靚啊吓，葫蘆形啊係嘛，入水啊咁啊，葫蘆福祿啦，福祿相傳啦，都意思好好啦，吉祥啦，富貴啦。咁我哋最中意嘅啦，健康係嘛，最緊要擁有健康先啦。第一件事，我人生都係啦，精神奕奕係咪啊，無病無痛，咁啊做啲嘢，任何嘢都事半功倍啦。嗱呢粒葫蘆仔咧。我覺得佢好舒服啊，佢好幼傑啊。咁葫蘆我哋嘅趣友都好中意，因為佢睇落去咧就好似有2粒蛋咁樣啦，係嘛？卜卜厚厚圓圓。嗱呢啲咧就係天然嘅石紋嚟嘅，唔係話咩裂啊咩冇完全冇事嘅。咁都係一個特色咯，係嘛？有個即係人咁樣，個個都唔會一樣樣咁樣，係冇問題嘅嗰度。係好似嗰啲黃色根咁樣，有少少係啦，咁都係特別嘅一種，咁好，我覺得有好似佢嘅天啲植物咧，咪有啲嗰啲氣根嘅，咁啊有啲一絲絲都幾生動啊，一個全色滿綠嘅葫蘆啦，咁咧呢個葫蘆咧俾我哋睇上嚟咧就福氣滿滿啊，圓滿啊，咁老少都好適合戴嘅，因為佢又唔係好誇張啦。咁全綠葫蘆，咁日常佩戴呢個種水好靚啦，我覺得好冰透啊，細膩啊，好極致啊個感覺係。你好啊，玉娟姐姐、梁小姐，歡迎你啊！小姐你好。係啊，多謝你哋支持啊！咁呢個葫蘆咧。咁咧，有好多朋友都專係買葫蘆嘅，因為佢覺得係佢戴咗葫蘆，好似樣樣都好順喎，個健康又好似真係幾好啊，好似有啲小毛病都好似少咗咁啊，同埋有啲運氣嘅感覺咧，有時有啲人就中意戴咗葫蘆去吸財啦，咁都幾好啊，我覺得呢個意思都幾好。咁啊，今日呢個葫蘆仔咧。唔大，但係戴喺身上咧就都恰到好處啦，因為佢滿綠全色嗰種咧真係好幼細啊！嗱，大家再可以望清楚係嘛？一個綠咧係好舒服，咁啊春天咧戴啲綠色嘅有生機啦，生機充滿活力啊！一個靚嘅葫蘆仔。咁呢個而家咁我哋就咁綁咗個繩圈啦，彩色嘅繩圈啦，咁咧就都可以就咁戴住啦。嗱，短戴或者係戴16至18嗰啲棘金鏈啊，或者皮繩啊，都適合嘅呢個。咁甚至有啲定手袋啦，有啲朋友中意我又唔止一樣嘢喎，我咧就買咗呢個咧，我嚟定下電話啊、手袋啊，咁都好別致，好精緻。今日呢個咧，希望你哋中意啦。嗱，呢個唔錯嘅，有時有其他葫蘆大少少咧，都朋友都會買咗一個咧，就話幾好啊，我想買上嚟送俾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啊，咁樣一種心意都幾好嘅呢個。咁 N301 今日呢個介紹咧，哇，唔錯啊！呢個公司都係做一個推廣啦。一個靚嘅全色滿綠葫蘆，飽滿脹卜卜，福祿相傳。今日嘅公司價錢係1300蚊，1300。2粒蛋面啊，記住喎，好靚啊吓。同埋佢嗰個我哋叫
定啊，個枝頭咧真係好靚喎，即係冇咁單調係嘛？如果有啲咁咧，就一個打一個孔啊，一個窿咧，咁可能又悶咗啦。咁師傅做呢個咁樣咧，即係有啲栩栩如生啊，有啲好靈活咁嘅感覺，俾人感覺係嘛？1300蚊，唔錯啊！呢粒其實咧，我覺得咧就簡潔之中咧，佢有少少雕工啦，就俾嗰啲一般嗰啲無事牌啊、平安扣咧，就有另外一個含義啦。咁佢弧度好靚。你呢個葫蘆嘅形狀都好特別，我聽佢係啊，有啲花啊咁樣都好靚。同埋咧，我以前見啲翠友咧，佢話我唔買葫蘆啊，咁啊我唔麻麻地，但佢咧見過我哋公司嗰啲葫蘆咧，好似又開始中意喎。買完一個又一個喎，咁我希望你哋咧都能夠欣賞到葫蘆呢個外形啦，嗰個意思啦，同埋佢真係好別致啊，係嘛？望落拍落個身度咧，拍落皮膚咧，其實係好靚。呢個咧，因為我見到咧呢啲咁別致細個咧，佢翠友咧短帶啊，鎖骨鏈嗰度咧。好靚噶呢個，完全咧就係啦，即係唔會覺得係哇，好似唔合潮流。而家唔係喎，你睇下有時行啲珠寶店咧，一啲新派嘅設計咧，翡翠咧，佢做一啲新派嘅特色嘅雙合落去咧，變咗咧。用葫蘆做主角咧都多咗喎，咁你睇我哋公司葫蘆耳環啦、戒指係咪好靚啊？好多有啲翠友都擁有唔止一樣啦，成套添啦。咁咧呢個咧希望你大家中意啊！嗱，記住啊，1300蚊個種水好唔錯呢個，唔好錯過呢個今日我哋嘅推介公司推介啊，送俾屋企人咧。絕對好啊，尤其是老人家都中意嘅，因為佢有花病咁啊，係嘛？消災。出門啊，咁樣都好好啊！呢啲咧，即係幫你少少，即係心安理得啦，一個平身符即係護身符咁樣都唔錯嘅呢個。嗱，重溫嘅翠友咧就中意呢件咧就盡快聯絡我哋啊！好，咁啊，介紹下第二件先。跟住落嚟咧，都係吊墜啦，介紹開始吊墜。哇！呢件咧，你睇係咪好得意啊？呢個色脹卜卜，嗱呢件真係〜好立體啊！大家望到係咩嚟啊？係啦，有啲我哋翠友叫福果啦，咁有啲叫萬壽果啦，都係呢類啦。個意思好好係嘛？同埋呢個咧就紅紫啊，紫色好靚嘅萬壽果。咁啊望落都睇到啦，大家睇到佢真係好飽滿喎，肥嘟嘟嘅，好圓潤，線條一樣啦。你睇。呢啲都係簡約嘅雕刻啦，咁啊睇到佢個光素面嘅面積好大啊，好睇晒，咁前後都咁靚，大家望到啊！嗱，中意紫色咧呢啲咧咁別致咧，相信翠友都中意呢一類啦，因為佢唔需要太過花巧啦，係嘛？咁咧就純粹欣賞呢個玉嘅本身嘅天然色澤。嘅形態啦，呢個挑得好簡約啦，咁你又當佢一粒大蛋面，有啲翠友咧去嚟攞咧，哇咁大粒嘅，咁我話你唔使理佢啦，總之你去原石咁大粒，攞到個石位咁靚，係嘛？望落去啊，我離遠都望到佢啦，都唔需要人哋欣賞緊你呢粒嘅顏色啊，嗰個質地啦，唔錯，呢粒幾卜，呢粒咧都唔細嘅，呢粒咧，因為佢有咁厚，嗱大個5蚊啲咁多啦，一個5蚊左右啦。咁佢高咧有30.6，16.2嗰個闊度啦。呢個
腹果嘅闊度啦，懶腰個位啦，咁口度咧就即係大家都感覺到啦，望到啦，9.4，係有幾個三個5蚊咁大啊，一個靚冰紅紫嘅腹果啦，咁色澤真係好溫潤啊！同埋其實佢都夠脹卜卜嘅呢個，你摸落個手感咧，係啊，咁細粒咧，我哋咁樣咧，嗱咁啊，有時戴住咧都可以咁樣手把件嘅，煲緊劇咧，好多人都係咁，你捉住咧就唔使成日掛住食嘢啊嘛，係咪啊？係咪啊？係嘛？睇到啲劇情緊張咁捉住都幾開心嘅喎，係嘛？咁啊分擔下啦，唔好話成集都喺度掛住食嘢啊嘛，係咪啊？又可以令到個肉咧又越嚟越靚咧。係啊，攞住佢。咁你同佢即係有感情啊嘛，係嘛？咁錫住佢，佢又中意黐住你咧，咁你養佢，佢又養翻你。係啊，唔錯噶呢啲色澤咧。咁紫色咧就都係象徵春天啦，而且俾人一種高貴啊，一種氣質咧都唔同嘅，即係感覺咧係清雅啲嘅。咁有啲你覺得佢可以話嬌俏無味啲啦。咁有啲人話哇，好似浪漫啲咁，西方又講話神秘啲啦，係咪啊？一種感覺。咁啊，總之望落就係舒服啦。我感覺就係呢個色，係咪？好柔和，紫氣東來，意思好好。嗱，佢側邊係少少嘅雕工嚟嘅啫，整體嚟講咧都係好乾淨。咁形態好靚啊，福壽果長壽益壽延年啊，福壽相傳啊。嗱，呢啲萬壽果咧個意思咁好咧，屋企有啲長輩啊，尤其生日啊，咁咧都呢啲係唔錯嘅。咁你話平時我哋自己當一個小飾物咁，但係咧都係幾別致啦。因為個即係種水係好柔潤啊，咁福運連連咁優雅，外形又超飽滿，豐收係咪？春天啦，有福果係咪？好似有收成啊，福果意思好，同埋咧，思思啊，福瓜咧，即係嗱呢個係一個木瓜啦，即係如果正式嚟講佢，即係如果你分佢係本身木瓜啦，咁啊福瓜咧其實有個意思咧就福掛喎，好好意。係啊，咁掛喺身上邊咧係咪有福氣啊？係啦，多子多福，子孫昌盛，咁意思即係中國人真係好好喎，諗到一樣嘢，將佢更加意思好係嘛？我哋中國人好中意噶嘛，有時嗱，好上去新正頭見到人咧，梗係講好多吉利嘅嘢啦，係嘛？咁大家咧都有一種祝福啦，咁呢個都係啦。咁你將呢個祝福俾屋企人又好，自己帶又好，送俾長輩，我覺得係好好一個意思，因為佢哋都好中意啲傳統嘅咁你話你俾啲 Q 版嗰啲，佢未必中意喎，即係中意呢啲係傳統嘅意思咧，佢哋好似一種祝福。感受到你俾佢嘅心意啊！咁呢啲唔錯嘅選擇吓，我覺得自己戴咧好靚，粉紅色呢個粉紅色即係粉紫色啊，好靚。嗱呢個 size 又適中啦，同樣同豪星嘅葫蘆咧不相伯仲啦，因為兩種嘅意思都好，同埋個 size 咧呢個就再卜厚啲，脹卜卜啲呢個係啦。咁中意紫色咧呢個咧即係唔差，即係唔錯係嘛？嗱，即係好勻循啊個色咧，咁啊紫色嘅萬壽果，今日嘅推介係 N302，同樣啦，同豪星一樣啦，1300 1300蚊，真係好抵喎！我千零蚊係咪啊？千零蚊係啦，形狀啊品種又好好啊！一個春天，一個春分啊，因為佢話今日都係一個好日子開運啊吓，咁啊買一件結完一件心儀嘅，係都幾好喎，1300蚊。嗱呢啲咧實物同而家呢個咧都差唔多啦，呢個就冇乜大區別啦。咁咧，因為因為個底好幼結，即係好柔潤啊。咁啊呢個更加好把手添啊，好幾好。嗱，中意嘅朋友咧，我手頭得一個啊，唔好錯過呢一個今日嘅公司推介。
小朋友都可以嘅喎，呢啲吓，因為佢即係唔使驚話有咩嘢特別唔好嘅嘢，佢哋又亂咁咩，又唔使驚啦，唔係話咩有宗教嘅嘢，咁呢個都唔錯，呢個福果，福壽相傳。嗱，記住啊，中意嘅朋友咧就盡快同我哋聯絡啦，1300。咁我都知嘅，有啲朋友咧而家咧就未曾即刻喺呢個時間同我哋同步睇住我哋個公司直播啦。緊要啊！係啊，咁你哋重溫嗰時咧，一有心意咧就快啲同我哋聯絡啦 ，cap 翻張圖，因為我哋都有時收咗咪之後咧就有啲電話入嚟噶啦，即係佢啱啱佢話行開咗，而家翻嚟賣咗啦嗰件咁啊，即係有時真係爭一步就爭一步，真係賣咗啦。咁我啱啱一收咪就有人問翻嗰件點賣咗啦，有時真係其實佢哋我都知佢哋即係未必話真係好似我哋有啲人喺呢個時間食飯噶嘛，佢可能之前已經12點鐘食咗啊，咁去洗手間打開望下，哇，想問呢個咁佢都有時冇辦法啦。咁希望大家咧就真係有心意咧，因為呢啲都係公司超值嘅產品啦。咁咧睇到咧所費無幾咧，氹下自己開心。跟住落嚟咧，我哋呢啲都係好多人都中意問開嘅嘢。嗱，呢個咧今日啲色彩都好豐富喎。嗱，呢個咧就係一個瀝青平安扣啊。好明顯啦，呢啲瀝青咧個色彩咧特別鮮豔噶，因為佢係個特色嚟噶嘛，佢突出佢嗰個濃瀝。呢個石咧就係咁啊。呢啲色咧，即係嗰個觀感性咧好高啊，焫脆吓，同埋咧佢分布得係比較好得意啊，即係佢一堆一撮撮咧，好似啲山水畫係咪？好自由咁樣蔓延出去咁樣交織住咧，好有活力喎。嗱，我俾埋後邊你大家望下先吓，嗱，兩邊一樣。你好啊，伊芙姐姐。多謝你啊，歡迎你，多謝你支持我哋啊，都多謝各位趣友咧入嚟同我哋一齊共度呢個午間直播吓。嗱，呢個瀝青平安扣咧，大家睇到啦，佢個色彩咧，即係好似而家春天咁啊，綠油油，好有活力，俾我係咪一種感覺咧？好似刺激到我哋嗰個眼眸啊！翠綠色。嗱，兩邊都咁靚嘅，即係中意色咧，就呢啲咧就唔錯啦。呢件平安扣啦，都係一樣啦，好簡約嘅，同埋佢有一種俾我感覺咧，因為平安扣咧都係遠古一路都有做呢啲咁樣，咁當然而家即係。個雕工更加精細啦，選嘅位置更加精準靚啲啦。咁啊色澤咁濃郁又超值，俾人感覺咧就有一種古樸嘅味道添。嗱，中意簡約咧嘅朋友咧就呢類都唔錯啦。因為早2日咧有個型男啊，佢入嚟買嘢咧，咁佢就指定咧就要平安扣呢啲簡單就得噶啦。佢話我中意呢啲啊，唔使雕工啦。咁你諗下試下嘅男士，佢都係返璞歸真啦，都揀呢一類，因為佢話簡單，我就睇到晒呢啲紋理啊，咁啊貼個身體咧就好舒服喎。咁希望大家咧都中意今日呢件瀝青嘅平安扣，扣住大家嘅平安啦、健康圓滿，都係一樣啦。男女老少都好適合啦，一個平安扣當一個護身符。簡約真係唔錯，呢件嘅色澤咧，兩邊都咁靚喎，你望到大家嗱，呢度咧佢就有少少紅翡添啊，大家都望到啦，係天然嘅石紋，仲添咗啲色彩添，唔錯吓，紅色啊，財富啊吓，更加好啦，聚財啊，聚喺底下添，係咪好靚呢件瀝青嘅平安扣？今日 N303，嗱我話埋個 size 俾大家聽先。呢個比個5蚊大少少啦，差唔多5蚊咁大，厚都同5蚊差唔多。咁咧佢個高咧有28，即係個直徑28啦。咁個厚度咧就5mm，
適中啦，呢啲 size 係嘛？唔錯喎，呢件嘅色澤咧，你睇嗰啲一撮撮啊，一朵朵嗰啲色分佈得好靚係嘛？嗱，中意鮮陽啲咧，呢啲咧都係一件好嘅選擇。今日 N303。唔中意呢個扣咧，可以直接剪咗佢咧，咁樣套住啲鏈啊繩，咁有啲朋友都係咁樣嘅，都中意咁樣戴。咁你又中意佢固定咗咁樣穿住，好似而家咁我哋咧穿住咁樣咧，即係簡約啦。因為而家金都幾貴啊，咁你咁樣戴都有一個古樸嘅風味啦吓。咁有需要先至鑲翻個簡單嘅扣啊。有啲中意我唔中意繩啊，都係固定嘅，咁冇問題嘅。咁咧翻嚟，我哋都可以幫你跟進加落去嘅。咁今日呢個 N303 瀝青平安扣500蚊500，係咪好抵啊？一張嗰啲叫咩金牛啊？以前叫我哋一張金牛係啊，咁啊係咪啊？可以買到個心頭。咁睇下咁靚個色添，唔錯啊！呢件。冇呢隻色嘅朋友咧，你話買嚟送俾屋企嘅人咧，咁一個好嘅祝福啦，唔錯啊呢件啊，好靚，即係天然嘅色彩咧，真係千變萬化。話呢啲戴一段時間咧，佢仲有變化，你睇到呢啲色一絲絲、一撮撮係嘛，好靚。中意嘅朋友咧就盡快 cap 圖，俾翻我哋通知翻我哋啦。咦，咁介紹平安扣都嚟多個啦，呢個咧又唔同品種咯喎。哇，呢個咧又同頭先嗰個唔同喎，係咪感覺望落去？又唔同啊，清新係咪？呢個意念又唔同喎。頭先嗰個好豐富嘅色彩，好濃郁。呢個咧就大家都有留意開我哋公司啊，幫我哋公司買嘢，你都知道呢個係咩品種啦。哇，好靚種水嘅天空藍。呢個比頭先嗰個仲要厚少少噶啦。呢個咧嗰個大細就同頭先個差唔多啦，都係一個5蚊左右咁大啦。嗰個高咧有27.3，厚度咧就比頭先嗰個厚少少。個比例仲飽滿啲，嗱厚過一個5蚊啊，5.4，俾大家望下，話呢個咧放晒光係咪？大家望到啊，成粒個種水咧好靚噶，天空藍啊清新，就好似嗰啲海洋藍咁啊，好乾淨，哇，晴朗嘅天空咁啊，係咪？好靚。係啊，嗱呢啲咧，而家時下嘅人咧都好中意啲好乾淨嘅種水，一種好別致，即係咁望落去好舒服嘅一種嘅感覺。咁呢個俾人哋有種，我覺得仲有一種，因為佢係好乾淨啲咩，一種神秘嘅高貴嘅感覺係嘛，安定嘅感覺啊。唔會話好浮誇，好誇張，但佢又好低調得嚟咧，又個水頭好足喎。咁你呢啲平安扣，即係以前我哋以前古代就叫碧玉啦。咁出邊咧就係圓啊，外圓裏邊又圓。咁出邊外圈咧就好遼闊嘅天地咁咯嘅意思喎。咁原來真係佢真係有古時嘅碧玉就有啲咁嘅含義喎。裏邊嘅嗰個。細啲個內心啊，就係講個內心啦。內心俾人一種感覺係平靜、歲歲平安、圓滿吉祥。哇！呢個種水真係好清爽、冰潤清爽。我記得我之前賣過咧，都賣咗好幾個啊。呢個今日又翻咗一個呢個啦，唔錯啊呢個。嗱，因為種水真係冇得輸啦，你睇下幾靚。我哋啲安扣咧真係〜係啊，因為嗱，你睇佢飽滿
咁呢個咁靚，呢個係咪一種藍色嘅韻味啊？係咪另外一種個感覺？有喎，係啦，好透嘅，比較係我覺得係可以講話有獨特嘅氣質啦，係嘛？有自己個清雅嘅感覺。咁又同樣咧簡約風啦，純天然簡樸嘅雕刻，唔錯呢件啊，都係一樣啦，老少咸宜。嗱，佢嗰啲咧，嗰啲係天然嘅啲係冇問題嘅。我哋好似嗰啲雪花棉嗰啲，都係一種玉石嘅特質嚟嘅。咁你完全係嗱戴落去係幾靚，你睇下，佢唔會話死實實，全個都好通透，好靈動。咁靚嘅一件天空藍平安扣 ，size 適中啦。我覺得佢真係有啲喜迎光嘅感覺。因為種水真係好飽滿，天空藍平安扣今日公司嘅推介 N305。嗱，啱啱入嚟嘅朋友咧，我哋呢件咧好清新嘅感覺咧，都唔好錯過吓。咁今日公司咧都係同樣啦，呢個超值價，比頭先嗰個仲要超值啊，480，480蚊。一個咁靚嘅色澤，好舒服。越嚟越多朋友咧都追求呢個，除咗色澤之外咧，你個種水都好緊要啊。你話水汪汪俾佢感覺咧就水頭充足喎。咁呢個天空藍咧，大家呢個冇呢個品種咧，值得擁有一個咁靚嘅品種。最緊要咧，前先係真係佢真係好抵啊，係嘛？我哋係啊，咁厚喎，唔係話啲死實實嗰啲喎，有質份嘅。你睇下，越睇越靚。曾經買咗朋友咧，都係話哇，呢真係唔錯嘅，嗰個水分即係嚟到咧，原來咁晶瑩嘅，好飽滿。係今日天空藍啊，唔好錯過。480蚊，個位都好靚。重溫嘅朋友咧，盡快同我哋聯絡。哇，跟住呢件咧，我好似未見過我哋嘅呢隻，好特別。嗱，俾大家望下先，我帶住一隻，大家望下先。大家睇唔睇到啊？嗱，我因為呢個圈口唔係我圈口咧，咁我希望固定到俾大家望下啦，係咪好靚啊？係一隻玻璃紙我戴呢啲位都得嘅，都係隻鬆少少。咁正常咧就通常都係戴食指啊、中指啊，咁有啲朋友咧玉扳指嗰啲就闊啲啦，咁都有人戴嘅，即係型嘅。咁呢個咧就佢嗰個形狀咧，咁大家就少見啦，因為有可能有時就位啦。咁嗱都幾好喎，即係唔使話啜住隻手喎。咁如果啱圈口嘅朋友咧，咁呢個都可以試下呢隻款式。呢隻咧係我哋公司嘅玻璃紙啦。我俾大家望清楚先，佢 size 咧就因為指環咧就一定有個限制啦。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度咗圈口咧20.5，咁因為佢呢邊咧有一邊係好似我哋開口戒指咁啦，咁咧就21嘅朋友，即係接近21嘅朋友咧，都呢隻我相信就絕對冇問題啦。你睇。俾大家由頭望一望先，個 focus 未得，睇下搞唔搞到個位置比較靚啲先，咁啦，遮住啦，或者我擺高啲咁樣睇得唔得？咁好嗎？係啊，好晶瑩啊，好靚啊，呢色係嘛？顏色好靚，咁同埋呢個 design 又可以俾你套落隻
手指度有方便啊。係啊譬，如有啲手指嘅形狀，譬如話啊，我想戴手指公位置啊，或者中指位置啊，咁又係可以嗰一套落去戴。佢就唔容易甩嘅，因為咧佢始終咧4/3嘅圓形啊嘛。咁當然你唔好好似我咁樣走去戴一隻咁嘅戒指啦。如果我手指位咧係就有風險啦。咁戴開20.5、21圈口嘅朋友咧，都可以過開嚟邊試下，因為呢個真係好靚。你睇嗰啲色，哇，指底飄脆，呢種好靚啊！係啊，質粉，我依個拍翻先，因為大家睇唔到噶，因為太靚啦。係啊，何小姐係啊，係啊，有啲朋友都會諗嘅，但係咧就唔會嘅。我覺得係嗱，佢咁樣咧，所以咧差唔多圈口嘅朋友咧，中意呢個咧可以翻嚟試戴，感覺下，因為唔會如果你咁即係咁唔甩，就係個圈口唔啱咯，係咪啊？因為我哋人有個肌肉喺度咧，就一定有個張力喺度。咁你當然真係唔可以話即係鬆好多啦。咁係你個圈口咧，就一定唔會咁容易甩嘅。同埋呢個咧就即係有時我知道咧戴玉戒指咧，有時咧洗手啊咁樣，始終佢有少少水位。咁呢個咧佢有個位咧，好似咧就更加乾爽啲啊，係咪？尤其是夏天咧戴呢類嘅更加舒服，我覺得。咁你呢個質份好靚啊！嗱，我其實咧呢隻咧就仲有一粒嘅，我可以俾埋大家睇，因為咧我覺得咧呢隻咧就因為佢size 同埋同一個石料啦，個種水一樣咁靚。呢粒咧就仲有啲飄脆添啊！大家望下，嗱佢個底好靚，俾大家望貼埋啲望下先。咁你如果真係有啲朋友咧就有心思啊，我想我嚟做耳環咧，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加翻個耳針咧。咁當然你俾師傅同佢設計啦，加翻個耳針，係咪都靚喎？係嘛？何小姐嘛，係21號圈口。我覺得可以嘅，因為而家呢個咧就度落去就足20.5嘅。咁因為呢度咧，你都睇到啦。咁有啲位咧，咁咧只要佢箍到佢位，咁我哋女士咧，其實0.5係好少嘅。咁咧，我覺得你可以值得嚟翻嚟試一試呢個 size，因為呢個你睇粒玉啊，好靚啊，真係好靚。我哋擺出嚟嗰時話，兩個都望，眼金金望住，話咁靚嘅呢粒咁啊，即係好似唔啱我哋圈口啊！我哋兩個都話，哇，好靚喎，戴上手咧，非常吸引啊，吸睛啊，因為佢好有結啊，好細膩喎。靚指位俾人個感覺咧，一種好嬌俏啊，好有味道，係咪？我擺翻拍到先，因為佢種水啊，好水潤啊，一粒嗱兩粒都同一個石料，同樣都好辣啊！嗰個紫色咧，非常之靚。好潤澤啦，嗱，你拍咗皮膚咧係更加靚嘅，咁咧所以做戒指或者耳環都好唔錯。咁啊個意思好好啦，紫色係嘛，紫氣東來，咁仲有飄脆添。嗱戴上去咧，我感覺咧佢因為好有結啊，更加覺得尊貴啊，比好似吸睛啊，係咪？好凝神啊，俾人望到落去咧，睇落去。直情焦點望到佢，好靚嘅種水，嗱超靚超值，嗱我諗大家都估唔到呢個咁靚嘅質份嘅一對咁靚，咁當然啦就可以買一個戒，即係當戒指咁樣戴咧就冇問題啦。嗱呢啲料咧做戒指咧好少啊，我覺啊。你哋有冇見過？我哋都未試過咁樣係嘛？攞到咁靚嘅位置，我嚟做戒指咧，係一個唔錯吓。嗱，大家望到佢咧，真係咪啊？哇！如果呢啲額咧，你都知，如果有啲咁嘅質份，你買幾多錢啊？咁如果攞到呢啲靚位做一隻戒指咧，佢唔輸喎，因為戴喺我哋手指仔嘅上邊咧，係非常搶眼奪目啊！你睇係嘛？
一拍咗皮膚咧更加出色啊！呢啲我哋覺得咧真係值得試下擁有，因為真係好晶瑩通透，一對非常靚。咁當然啦，你可以買一隻試下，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即係啱圈口咧，一對都無妨，因為好少出到咁靚嘅質份做一對玉翡翠戒指咧，仲係咁靚水分添。嗱，今日呢個何小姐你可以試下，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因為0.5咧係好少嘅，有啲朋友佢緊少少鬆少少都唔改啊，即係唔寧願佢話我 OK 嘅咁樣戴到。咁呢，因為佢呢邊係少少嘅開口啦，咁我覺得就唔會大問題嘅。咁你隨時過開嚟咧都可以試下吓，同我哋聯絡咗先。咁呢個今日我哋公司介紹嘅咁靚玻璃種嘅翡翠戒指，嗱，記住咧就係逐每一隻計下 N306。咁如果你中意，你可以話明啦，我要有飄翠嗰隻，或者係多純紫色嗰隻都得嘅，兩隻都咁靚。咁今日公司嘅推介咧就每一隻，嗱，佢嗰個闊度咧就有7.5啊，呢個闊度。所以唔係話好有條嘅吓，都有個闊度咧，即係戴上手都好搶眼。大概係20.5至21圈口度啦。咁因為真係，因為我又唔係嗰隻手啦，即係唔係嗰個 size 咧，都好難講到話點樣。最好你哋差唔多圈口嘅朋友咧，就試到真係唔會話係感覺唔舒服啊咁樣。嗱，因為而家我戴咧就係 OK 嘅，冇問題嘅。因為佢打磨得好幼細啦，呢啲位咧，咁戴落去咧，完全你完全你碌到咁大嘅位置咧，你都睇唔到佢係有開口嘅。咁呢個係公司都考慮之一啦，係咪？做到咁靚嘅位置。嗱，如果咁容易甩出嚟咧，公司一定唔會賣俾大家，係咪啊？最緊要就啱圈口，中意呢個款呢個顏色。嗱，呢件呢兩粒都唔錯吓，如果中意咧又啱圈口咧，我建議大家嘅翠友咧就一對愛晒佢啦，因為難得有一對對裝出吓。咁今日嗰個推介價錢咧就600蚊，每一隻戒指600蚊，唔貴喎，係咪思思？哇，好抵喎！哇，你如果啱 size 就真係好啊！你諗下買一個嗰啲馬鞍仔啊，都唔得啦呢個價錢，呢個係咪做到兩片或者3片馬鞍啊？每隻。呢一個戒指有個好處咧，有時咧，譬如你你做嘢咧，都唔使話擔心咧整親佢，係咪？係啊，係咪？哇！你睇嗱，你真係如果啱啊，真係先一對愛咗添啊！啊，多謝你何小姐，紫色嗰個好啊！我覺得你盡快翻嚟試啱咧，你真係唔好錯過，愛晒一對佢啊！你睇幾靚？好嗱，錄啊！多謝你何小姐吓。咁咧而家係仲有呢隻啦，咁啊，如果差唔多圈口嘅朋友咧，都可以翻嚟試下呢隻好靚嘅，都係，因為佢一樣係呢個質份好靚，玻璃種，佢又有春彩嘅意思啦，好靚啦。何小姐真係好識嘢，真係好難得有呢個咁嘅種水顏色，仲係呢個價錢添。嗱，如果有何小姐有戴耳環咧，都可以愛埋一對啊！我呢個我建議啊，好靚，多謝你何小姐啊！多謝你支持，何小姐要個紫色嗰個，我知道。好，我哋擺好俾何小姐嚟睇，多謝你啊！跟住落嚟咧，介紹完紫色咧，介紹啲今日未介紹過嘅顏色，紫色嗰粒係啦，好靚喎！我哋兩個都好中意。跟住落嚟咧就係話呢個如果有睇預告啦，都見到啦。呢個嗰個顏色咧好清新啊，又係今日除咗辣青係好搶眼、好嬌艷咧，咁呢幾隻咧都好舒服、好柔和係嘛？咁種水都唔錯。今日呢個咧係冰網大家都睇到個型啦，
長長溜溜，係一個辣椒啦，招財進寶。招財進寶，上邊咧都一眼望到啦，仲有啲灑金添，哇，好靚嗰啲啦。嗱，俾大家望下成粒個種水好靚，色澤好舒服，好靚，好柔和，色份好幼噶。嗱，後邊咧都係一樣咁乾淨。咁漸白啲俾大家望到啦，冰冰透透，好冰潤。呢質份咧好溫潤啊，同埋種水好啦，好雅致係咪？咁樣做一個簡約嘅辣椒招財進寶啦，好似春天我哋啲陽光好柔和係咪？感覺望落好舒服。好得意啊！你望下佢，係啊，中間一點，係啊，灑金啊，係咪好意頭啊？係啊，千金難買啊！有時真係你話我有冇啲灑金啊？真係有時真係唔好意思啊。啱啱喺正中間。係啊，鴻運當頭啊，幾靚！放光嗰啲粒啊，好靚喎。咁好冰透啦，好溫潤啊。咁啊，嗰個工好靚啦。雖然佢係辣椒冇乜，但佢呢個乜啊？你睇係咪好似我哋有時食到嗰啲咧青椒啊，即係長身嗰啲咧，有個勾啊，係咪好嘟得好特別致啊？好別致啊！一個感覺咧，好玲瓏啊，係咪？好靈性嘅造型哦。呢個咧喺平凡中咧裏邊唔平凡嘅一個招財進寶喎，係咪？好靚啊！黃匪啦，真係有招財納福啦。咁仲有辣椒本身咧，你都知，如果食開辣椒有佢啲銀啊，啲籽啊，好多係嘛？咁咪都好意思啦，多籽多酸。身體健康啦，富貴招財嘛，富貴有活力啦，多子多福啊！咁靚嘅一件冰黃匪，嗱佢紋理咧好有結，大家望唔望到啊？就好似冼德華真係好特別啊！嗰度真係有粒，係啊，佢真係黃金咁啊吓，一點啊！聽到而家黃金都好似好特別矜貴啊！係啊，好靚啊！係啊，冇錯啦。咁仲有朝氣勃勃咧，係嘛？個意思好好都。咁咧嗱，佢上邊咧就係有兩片別致嘅小葉片啦，更加有生命力，係咪啊？係啊，好難得個，又啱你哦！如果你翻嚟試，一定好中意啊！嗰個品種好靚啊，何小姐，多謝你啊！都係緣分咯，係嘛？有時中意，好似我兩個好中意啊，又唔啱個 size 喎，得個恨字喎。所以而家你啱 size，啱貼住包住就好啦。因為佢帶咗上身，帶咗上去咧，一啲都唔同以前戴嗰啲即係嗰啲玉戒指咁樣，係好清新啊！我覺得係你嚟到啊，戴到就感覺到嗰種質份好靚啊！咁咧嗱，我講翻呢個招財進寶啦。咁呢個冰黃嘅好有朝氣嘅招財進寶咧，佢 size 咧就大概係個半5蚊。咁啊高咧有44.5，闊咧就有15.6，厚度咧就同個5蚊差唔多啦，4.2。大家唔知望唔望到啦，係啦。但佢都幾長啊，都有44.5，當佢44、45啦吓，係咪好乾淨利落啊？俾人個感覺好柔和暖意嘅感覺。同埋呢個款咧都係男士更加適合，我覺得係咪？佢短大咁樣一個，好似以前嗰啲我哋嗰啲叫虎牙、象牙嗰啲咁咧，係啲好型仔咧嘅人咧戴咗上去咧，更加特別啊！嗱，呢件嘅種水都唔錯嘅吓，冰黃同埋佢真係簡潔乾淨啦。咁有啲朋友咧專係中意啲黃匪嘅朋友咧，呢件咧個種水都唔錯啦吓，幾靚，好乾淨嘅一件，意思好嘛，生氣勃勃，招財進寶，
冰黃嘅招財進寶，記住啊，係好生動嘅呢隻辣椒仔係嘛？係嘛？好似仲係生長緊咁樣，卜卜嗱靚工啊！招財進寶今日嘅 N307啊，呢個都好抵喎，有翻咁大件，960蚊，960嗱呢件都唔錯噶，因為咧招財進寶咧就唔係話成日有出啦，因為佢又比一般嘅平安扣又唔同啲啦，係嘛？戴上嚟係長身啲，戴翻我哋整體個人咧嗰個觀感又唔同嘅。型格啦呢件，個種水又靚，嗱呢啲種水靚咧，拍落皮膚咧更加靚啦，係嘛？比我先擺張白紙啊，更加靚，更加晶瑩咗。大概 size 就都望到啦，大家都望到啦，唔錯噶。嗱你包嗱，雖然佢唔係好厚，但佢整體咧都係卜卜。嗱，中意朋友咧，我都希望大家擁有一個生氣勃勃、吸財、帶來好運嘅招財進寶。有時轉下款式戴下，襯下衫都唔錯喎呢件。有啲簡樸風咧，非常靚係嘛？因為我知有啲朋友咧，佢又唔中意有啲眼耳口鼻啊，或者佢又冇乜宗教咧，咁呢啲選擇咧都係唔錯嘅選擇，簡潔型格啊，960嗱，中意朋友咧就盡快聯絡我哋啦，或者行開附近咧入嚟望下啲產品啦，同我哋打聲招呼啦，我哋都好掛住你哋啊，多謝大家啊！其實呢件唔錯噶，阿思思係嘛？望落去係啊，大1000蚊都唔使啊嗰個。係啊，其實佢真係翻咁大件咧，好靚。離開嘅朋友或者係啊，都可以望下，因為始終咧，我鏡頭咧裏邊咧未必影到咁精緻啊。我而家時時揸住唔捨得放，實體仲靚，實體仲靚啊，係嘛？嗱呢件咧都好特別嘅。講完件黃色咧，就講翻有顏色嘅啦。嗱呢件意思都好好啊！大家望到咩嚟噶？呢件就唔係辣椒喎，你雖然佢又溜溜地、長長地，個色係咪好辣、好靚啊？俾埋啲大家望下，睇咪到啊？有幾片葉子啦，係啦，大家都望到啊，係個飄翠嘅竹報平安。其實都幾靚喎，佢咧真係幾片葉咧，好生動嘅，好有生命力啊，充滿生命力，有生機。我俾大家望下後邊先，哇，後邊嗰個色根啊，仲辣脆啊，係咪啊？你睇下半截，上面個底又靚啦，下半截你睇，哇，一條鮮綠色。翠綠色嘅腰帶懶腰，咁上邊咧仲有一粒同埋石料嘅算盤珠啦，係咪都幾別致？加咗一個算盤珠落去。嗱呢個竹葉咧，哇佢都一棵長長嘅竹，都有接近2蚊5蚊兩個5蚊啦，嗰個高度啦。咁佢就43.6個高度啦，闊就12.5。厚咧就5.5，同個5蚊差唔多啦。哇，打側睇下嗰啲色幾犀利，老遠都望到啦。一片竹報平安，竹咧就節節高升啦，都係有4季平安嘅意思啦。同埋呢個好得意喎，佢個形狀。係啊，係咪？竹嗰啲咧係直不甩噶嘛？
係啊，呢個咧係有一個好似有隻線條尾嘅。係啊，冇錯啦，思思真係好留心啊，睇到啲細節嘢啊，望到啦，即係唔會話好按直咁係咪啊？係啦。呢個有啲更加有係啊，咁啊剛直得嚟咧，好謙遜俾人感覺咧，我覺得即係剛直不阿係咪？我哋有啲成語都講咧，咁係比較高尚嘅感覺啊！嗱，呢個佩戴竹嘅雕工嘅翡翠咧，個意思好清雅嘅，咁咧有啲朋友都中意呢一類嘅，寧可食無肉啊嘛，不可居無竹係咪啊？咁竹係本身嘅嗰個俾人嘅感覺就係好嗰個品格啊，好高潔啊，係嘛？唔係啊，因為我都中意，即係佢個形態。有時我哋睇國畫，我都中意睇到有啲竹，即係雖然好似好單調咁幾支竹，但係佢千變萬化喎。嗰啲等於我哋雕玉嘅師傅咁樣係嘛？佢揸到件石咧，佢點樣想刻畫出就住個石料咧，就係啦，加上佢嘅意思啊、形態啊，加上佢嗰個即係別具慧眼咧，佢設計一件款式咧。都係值得我哋大家趣友咧，除咗欣賞嚿石料之外咧，都欣賞埋佢個雕工啊，佢個含義啊，非常好啊，係咪啊？好靚啊嗱，俾大家望下，一件有意思、有質份、有色彩嘅，哇！真係好，佢個蛋好綠喎，好靚喎。你話真係呢個直情可以做一個蛋面啦，呢個咁靚嘅位置，係嘛？咁咧竹嘅意思都好好啦，咁男女都適合啦，特別男仔啊，求學嘅階段咧都好有意思係咪？個學業都節節上升啊嘛，都好有意思。做緊商場職嗰咧都業績啊步步高升啊係嘛？希望大家咧嚟緊一年咧大家一片向好啦，希望大家人都順利，一個足部平安，非常水潤啦，清幽嘅感覺吓。佢個色根好靚，佢周圍咁慢慢漸進咧，好靈動啊。綠色嘅竹係咪好襯托翻呢個生命力啊？唔錯一件。嗱，今日呢件足部平安啦 ，N308。1500蚊啫喎，咁辣綠都係1500蚊啊，唔錯嘅一件。男士們咧，呢啲咧更加戴得好睇，型格，意思好啦，唔好錯過呢啲品種，非常靚啊！係啦，足部平安。飄翠嘅足部平安啊！值得擁有嘅一件。嗱，中意嘅朋友咧就聯絡我哋啦。呢啲送俾朋友啊，自奉都 OK 啊，長輩都好唔錯。跟住落嚟咧，呢件今日好似好多吊墜，今日呢件咧就唔係吊墜啦，俾大家望下先。我望到大家，好靚係咪啊？一個小嘅平安扣手繩，哇！佢個好有結啊！佢呢個質地，雖然細啫，但佢嗰個色澤咧，我搵啲嘢托襯俾大家望下先，係咪？睇唔睇到啊？一個平安扣手繩啦，呢個特色手繩咧，我哋今次咧就唔做小吊墜啦，加個飾圈咧，咁咧就綁咗一個，咁同樣咧就係用呢個伸縮嘅方法啦，咁咧手大細都啱啦，呢個色非常之靚吓，大家望下。簡約風格啦，
嗱，咁綁咗繩咧，更加凸顯咗呢個紫色嘅個柔和舒服添。方便隨身嘅平安符啊吓，平安扣，咁可以辟邪啦。戴咗覺得平安健康，最緊要咧佢真係有實際嘅用啦。好似我而家咁樣，我戴俾大家望下。小巧咧得嚟咧都幾好幾得意係嘛？呢啲係有即係我哋中國人傳統嘅啦，嗰個感覺嘅。呢啲西方人士咧都覺得得意嘅喎，呢啲簡樸有古味道，古樸嘅風味。咁但係佢又輕巧啦，又唔會話好累贅，又可以襯下衫啊。幾好個色澤，我中意佢咧，好有結。你睇埋到睇，咁埋都睇唔到啊，幾有。後邊都一樣咁靚，我反埋後邊俾大家望下，一樣啊。其實即係你點碌佢，但係呢邊一樣啊，兩邊都咁靚，唔錯啊！呢件咧，今日咧就係特色手繩啦 N309，喂。即係咪超值咧？280蚊咋？280蚊送俾孫女啊，乖女啊，哇，幾得意！買嗰啲唔係天然嘅嘢都唔止啊，係嘛？呢啲咁嘅天然嘅嘢又容易襯，好啊，平安都好啊，出入係嘛？幾靚？280蚊特色手繩，配咗係。好靚，好有結嘅紫色翡翠，紫氣東來，柔和舒服嘅色澤，280蚊。你呢啲買嚟咧，開門口啊，即係封啊，是封埋封一粒呢啲咧都唔錯噶，幾好，一個祝福嘛。280，好似我而家咁樣咧，我都中意咁樣，但係小巧咧，好精緻咯。有時啊，即係出門去下旅行咧，咁帶一粒咧都心安理得啲，好靚。280蚊啊！希望你哋唔好錯過呢啲，因為佢綁咧都有個即係襯托落去咧都靚嘅，就唔係單淨係掛短打掛做吊墜啦，咁啊做下手繩都唔錯。好啦，跟住落嚟咧，哇，又講翻下吊墜啦。大家望下，係咪脹卜卜好飽滿啊？大家都望到啦，肥肥嘟嘟、脹卜卜、飽滿造型嘅手套。呢個係冰種飄花，哇！成粒你睇下，嗰個色彩咧，我而家咧實係比而家仲要靚，仲要晶瑩嘅。咁佢入邊咧，我擺埋啲睇下，大家咧都望到佢嗰啲係飄翠飄綠嚟嘅。我唔知有時好難就到嗰個色彩咧，影到係真實咁樣。我拍埋啲嘢，我擺喺個有顏色嘅，可能你容易啲睇啲，大家。佢個底好幼啊，咁望到，咁大家都望到啦。係啊，好飽滿你啦，肥嘟嘟，冰透好水潤，好似咧清透入心啊，係嘛？嗰啲一絲絲嗰啲飄花、飄藍、飄綠，佢其實係綠嘅，你都望到啦，係嘛？因為有時咧個福克斯咧埋去就蒙咗啲，咁希望大家都睇到佢係有啲飄翠喺度。俾埋後邊大家望下。後邊咧黃比個色彩就仲濃郁咗啲啦，一樣咁靚。
嗱呢邊咧就冇飄花嘅，咁豪斯嗰邊咧，咁啊即係你中意飄花就嗰邊帶啦。呢邊咧就好舒服啊，冰冰落落，非常有結嘅壽桃。哇，佢呢件好飽滿喎，我畫個 size 俾大家聽先。嗱呢個大概5蚊啦，一個冰種壽桃啦，咁高有33，闊咧都有22.5喎。哇，厚咧不得了呢件，8.8啊，即係一粒嗰啲一粒珠咁厚啦，8.8，咁咪成粒就飽滿脹卜卜啦。佢嗰啲飄花咧就好自然好靚啊，即係呢啲唔會話粒粒相同啦。咁啊攞呢個位咧都好靚，有種福壽延長啦，合家平安啦，個壽桃嘅意思。哇！呢啲我哋祝壽咧買一個呢啲咧，收到嘅人咧非常開心，係咪啊？一個大壽果，飽滿脹卜卜，意思好好。哇！佢入邊嗰啲飄花咧，一絲絲一堆堆，唔錯。我覺得佢咧入邊真係又有啲黃黃地咁樣。金黃係嘛，好靚。呢邊咧中意黃皮嘅朋友咧，呢個效果咧就雙重效果添。同樣咧，佢上邊咧嗰啲枝頭咧好生動，一樣好精細。咁真係唔錯，呢件大粒喎，大裝啲喎，獨一無二啊！呢啲嗰啲色根，呢入邊嗰啲飄花咧，我中意佢咧就飽滿啊！你睇下拍上皮膚咧就好。水頭竹啊，你睇下幾靚，係咪仲靚過擺喺頭先擺個座裏邊啊？透膚啊，同埋佢呢個 size 咧，即係有啲嘢睇下，係嘛？帶長少少嘅K 金鏈啊，或者陀粗啲嘅繩咧都 OK。同樣啦，老人家啊、後生仔女啊，我哋咁樣咧，男士們咧都非常好睇。靚嘅，今日呢個冰種飄花厚身嘅壽桃，公司呢個價錢都非常優惠喎。咁厚身係咪？如果有啲做薄身嗰啲咧，就做兩個啊，做兩個嘅啫。而家呢個厚身厚裝做一個，咁今日嗰個公司推介啦。亦都我今日直播最後一個介紹啦，1500蚊，1500蚊啊！大張肥嘟嘟，意思又好嘅大壽桃。頭先我開場都講過，今日係咩土地公公啊？土地公公頭牙嗱，今日都係開運啊，好日子啊！希望大家咧。開運買翻件精品自己中意嘅，公司仲有一個超值優惠價添，咁唔好錯過啊！尤其是重溫嘅朋友啊，分秒必爭啊，唔好慢啊！因為朋友有啲遲咗入嚟都買唔到嘅，獨一無二，今日推介，希望大家中意啊！咁咧尾聲啦，咁希望大家咧嚟緊嘅周末有好節目啦。咁啊，頭牙2月初2，哇，真係就好快3月咯，真係好快喎。咁聽日咧又民歌啦，我哋公司夜晚有民歌8點半係啦直播啦，一大人直播啦。咁啊，民歌都好多趣友關心佢啊，都多謝大咁多趣友啦。見佢一直即係慢慢好啦，我哋都戥佢開心啦。希望即係快啲痊愈晒。一個全精神爽利，冇係啊！我哋都祝福民國快啲康復翻啦。咁更加講多啲精彩嘅即係玉器裏邊嘅知識俾大家聽啦。咁多謝大家啦，今日講到呢度吓，記住啊，開心啲啊！今日2月初2，
星期五，多謝大家嘅支持，同我哋一齊共度咗呢個直播。咁我哋約定大家咯，下個星期五翠翠直播室有你相伴啊！多謝大家，多謝晒，多謝你哋支持，好，拜拜。拜拜。